終於嚟到清遠站啦，已經夜晚啦。柏立酒店啊，我哋而家入住嘅係朝頭早可以喺度食早餐啦。哇！呢個柏立酒店都幾好喎，你睇下有個廳嘅喎，有2個廁所。我哋呢間咧係所謂親子房嚟嘅，一張好大嘅床，2米我諗呢張都1.5米。然之後呢度有啲親子嘢啦，幾正。又係食早餐嘅時候啦，例牌嘢啦，不過都算係咁啦，環境清幽。啊，今日第2日嘅行程啊，我哋嚟到呢一個長隆森林王國係清遠嘅。巨水鳥樂園。係咯，你影啦。過嚟啊，妹妹。鸚鵡啊！有幾隻過嚟呢度？你不要喝水的貓，你看它們會飛來飛去，你有冇看到？你看它尾巴好漂亮。好大隻喎！呢度咧有車坐嘅，20蚊一程。咁因為咧可能都要行一段時間咧，先至入到去個主要園區。亞歷山大鸚鵡。頭先問啲職員啊，佢話呢度行去小火車咧要15分鐘，如果你坐車就20蚊。哇！呢隻咩啊？咁大隻嘅？點解佢會唔走嘅？哇！哥哥呢度好多雀雀喎，係咪啊？旅遊，請在梨園後尋找合適場所。感謝您的理解支持，祝您。沿路行咧都有好多鳥類咧俾你欣賞下咁樣啦，咁怕你悶啊嘛，咁啊所以有啲嘢睇下咁樣嘅，咁都幾舒服。咁今日天氣都偏凍啊，15度到咋，不過都起碼好過熱嘅。呢度有得呢啲電動車租嘅，好似係120蚊1個鐘嘅租，但係有啲落雨添。呢個係咪大遷徙表演嚟嘅？蒸汽火車啊！行呢邊方向就見到啲大型設施啦，追到。哇！下一班車就到我哋啦，我哋拜到個頭位啊！再加上一天要吃飯400斤左右的香草，光是夜宵就要吃飯70斤左右。發現了他們吃的說，這小寶寶是黑色的，吃猴的四肢修長，身材纖細，肌肉發達。為我們的水毛朋友頭上有一根白色毛髮，是他們大媽媽月月跟她的女兒月兒就。你咬晒髀都唔食喎，好乖啊！哇！有巡遊環節嘅喎。
已經嚟到清遠第3日啦。咁咧，我哋住嘅酒店咧叫做附近啦，行10零分鐘有一個叫做順盈商場。咁我哋諗住咧今日就會去嗰個商場度食個中午飯先。嚟到呢個順盈時代廣場啦。晏晝食飯。今日景點啊，黃藤峽啊，灑緊水喎。4點發車，但係你哋人多，應該都會直接翻去等咯。我哋因為人多啊，所以冇買纜車啦。咁啊，搭接駁車上去啦。接駁車好抵喎，10蚊雞啫喎一程。咁老人家上唔到去啦嘛，咁啊，所以都係搭接駁車上去。瞓車㗎？幾分鐘就上到去？上到。出發。司機話上面好大風，上去睇下環境先。仔仔有坐車最開心，因為人多咧，咁啊搭呢個車平啊10蚊雞。咁我哋去包車添，幾分鐘就到啦。咁同埋佢話有老人家咧搭纜車反而咧會要衝上車咧有危險，所以佢都建議搭呢個咁啊，搭呢個啦。哇！真係幾分鐘車啫喎，8分鐘車就上到嚟啦。呢度全部冇遮冇掩喎，佢話要行20分鐘先上到去玻璃長廊。有啲露營房可以觀星嘅喎裏邊。你想搭船啊？高山滑車場喺度，我哋一陣間你冇份玩啊！我哋一陣間咧去完呢個玻璃橋之後咧，就會過嚟去玩高山滑車。陰陰天咁樣，有纜車，好開始行路上去啦，好興奮啊！上去啦，哥哥。驗票入口，驗完票就可以入去啦。樓梯果然係我仔最大敵人。行到去搶嘅嘢，搶啲小禮物。哇！終於見到終點，問天閣。哇，都有啲吃力嘅喎，原來。好，繼續。哇！要着鞋套先出去㗎，保持乾淨。係啊，着鞋套。係啊。着咗鞋套，梗係要飲個檸檬茶補充下體力，我哋先出去啦，唔好除啊！着好晒鞋套啦，我哋準備行出去玻璃橋啦。哇！頭段啊，未見到嘢嘅，唔使驚住，慢慢行啊，哥哥。真係驚，點解唔驚啊？轉過去。哇！哇！佢放咗一眼已經搞唔掂當咯。個感覺都係幾驚嚇嘅喎。慢慢行啦，唯有唔好望。我都驚喎，真係。哥哥你驚唔驚啊？驚唔驚啊？驚啊！慢慢行啦，繼續向前行。個仔望住嚟行噶喎！哇！冇跑喎哥，係喎，幾犀利！落咗嚟之後有噴水啊，不過你等唔到夜晚啦，夜晚有燈光 show 添㗎。落山啊，我哋選擇搭呢個高山滑車，睇下正唔正先。不能比賽做咩意義啊？一陣間你個等咧，前面唔好等住。請各位戴好頭盔，準備出發。完啦，不過唔俾拍嘢啊，都幾快嘅，可以自己控制車速，幾好玩嘅，唔錯唔錯。
偏遠咧，我哋係選擇搭呢個長途巴或者直通巴翻去深圳灣轉車嘅。再見啦！